佢話好凍，係啊，所以我要快啲啊。好，咁咧就好啦。今次要介紹呢間咧，咁啊講下個環。好啦，今次咧影呢間 cafe 咧，就話係韓國嘅，好有 comics，即係漫畫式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原來佢哋隔籬係教畫畫嘅。我會唔會同阿妹都睇下咧？哦，原來佢日頭咧好多時間係未開，就因為原來應該係教畫畫嘅。好啦，我哋終於等咗5分鐘咧，啲嘢食就嚟啦。我哋咧就變咗呢一個啦，佢叫 hot dog， 唔係 hot dog， 係啦，佢話係日本啊，唔係韓國咁，但係咧佢入邊咧有少少甜嘅，試下先。好啦，呢個咧我嘅試食專員今日特登帶你嚟㗎，係我要睇影少少佢啦。好啦，一半啦。要俾啲好冇味先，要話你覺得好熱啦，係咪好熱啊？我邊好似有啲香蕉，甜甜地。呢個咧，而家我哋4點幾嚟咧，係呢個係下午茶咧就一流啦。因為原來咧，今日我介紹啦，未開過。今日我介紹呢間 cafe 咧，頭先大概個環境大家都睇到啦。我呢間咧就係其中一間韓國餐廳嘅，喺Edmonton 其中一間韓國餐廳，但係呢間係集合，佢一邊咧係畫畫，一邊咧係有咖啡，即係俾你係小食啊，咁即係 cafe 同埋 arts 嘅混合體啦。咁咧，咁我第一次嚟試啦，因為成日都夾唔啱時間，佢好多時係4點之後先開啊。呢個頭先影咗少少啦，好啦，咁啊影下，好唔好食啊？影咗手指公先，因為呢個咧真係要 sharing 啊，即係 sharing is caring 啊。呢一個係另外我哋叫咗佢上面嘅3個招牌嘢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個同我試食專員咧，佢就嫌我好煩啊！佢話：你食啦，冇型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係啦。咁呢間咧 cafe 就係唔多人嘅，同埋呢間係一間叫做家庭式經營啦，所以就唔係啲連鎖集團啊。今次就希望大家支持下啦。咁你見到呢間，睇下先，呢個係佢都食緊，因為我哋就叫咗佢嗰個香蕉Nutella 嘅，佢叫 Craffle 啊，唔係叫 Waffle。咁啊，其實佢整扁啲嘅 Waffle 啦，所以係有少少特色啲。小朋友係見到頭先嘅手指公啊，係啊，佢最中意食。咁講翻韓國餐廳啦，咁原來我揾過咧，其實 Edmonton 就係有差唔多應該咁講，成個亞省咧，大概差唔多有100間嘅韓式餐廳。入邊咧包括有cafe 啊，或者係餐廳啦。咁喺 Edmonton 佔40間到啦，咁啊 Calgary 有60間喎。咁我想揀呢一間咧，因為佢呢個真係特別少少，同埋嗰個我覺得係即係支持本地餐廳啦。咁啊，所以再介紹下啦。如果你係 Edmonton 或者喺亞省會過嚟嘅，咁同埋個環境咧係因為而家唔知係咪今日閒日啦，就比較靜啦，因為隔離就學緊嘢，隔離就好嘈啦，隔離佢話我好嘈啊，我個試食專員話我係啦，咁啊講翻多少少啦，因為話其實呢幾集咧
我想講係話多元文化，多元文化嘅叫做喺亞省先到多元文化嘅餐廳啊，或者即係一路食咁一路講得少少資料啦，咁係大家知道。韓國人咧，因為以前一路我哋住嗰陣時咧，其實韓國人冇咁多。原來最近咧，我查翻資料係最近咧呢15年啊，佢嘅增長咧係非常之多，去到成差唔多60% 增長。反而中國人嗰啲係大概10% 啊，咁即係中國人我講緊係佢話係 Chinese， 即係包括係中國大陸啊、香港啊，同埋澳門同埋台灣，即係講廣東話同埋講粵語嘅人種啦，係啦。嗱，大家開始見到好似相對多人啊喺門口啦，佢嗰啲咧係頭先有啲嚟學畫畫嘅，好多家長咧就坐喺呢度嘅，係啊。咁講翻啦，咁啊韓國人嗰個威力咧就犀利啦，大家呢10年就知道啦。大家呢10年就知道啦，啲韓國人嘅威力，即係除咗係音樂上啦 ，BTS 啦，即係而家除咗 BTS 啦，即係呢個我知就其他可能啲單個組合啊。同埋 APT 啊嘛 ，APT 呢首歌啊，音樂上啊，同埋你喺亞省咧，其實唔係淨係亞省嘅，其他加拿大地方啲普遍見到好多韓國文化嘅嘢，最明顯餐廳啦，頭先講啦，同埋第二啦，你會見到有好多跆拳道啊，因為我女都有學跆拳道，咁跆拳道嘅地方咧，係咪大家好嘈啊？聽到嗰邊，係我費事影啲小朋友啦，咁咧。我個試食專員就叫我快啲講啦，快啲講啦，快啲講啦，快啲講咪係啦。咁我講埋最後一句可唔可以？講埋最後一句。咁同埋韓國另外一樣嘢就係化妝品啊。咁下次我另外嗰2集可以俾多少少韓國化妝嗰啲叫專門店啊，化妝品專門店俾大家係啲係啦。佢已經話我係你講得太多啦，係啊。好啦，今次介紹呢間嘢，希望係放完學嘅下午茶嘅選擇啦，同埋都係咁講啦，支持嘅家庭形式嘅經營啦，因為呢度係一個其中都係韓國人開嘅，我見到佢都係老闆都一個人一腳踢嘅。好啦，下次再講，拜拜。